原來咧純光感謝週咧係琴日已經開始噶啦。咁啊，我都唔記得咗買我中意食嘅燒賣，唔緊要啦，第日再買過。啊，係啊，嗰架車褪後啊，架小巴唔使理佢啊。咁啊，另外咧我就見到阿小白咧嗰個水兜咧就俾清潔工人抌咗，唔緊要，我帶咗個新嘅嚟，一陣間再裝俾你嚇。哎呀，今日咧呢個都係有哈哈㗎。哎呀，咩食都咁得意嘅，舐下舐下咁樣嘅。咁啊，另外熱咗啊，而家27度啊，小白，唔好八卦，快啲食啦，知唔知啊？你肚餓㗎啦，唔好理佢。好，我睇下揾日去 Sogo 買翻我中意食嘅燒賣先。好，而家幫你落去搞個水兜，小心啊，小白，好熱啊，飲多啲水啊，記得飲水。